gentlemen, I want you to repeat after me, just how I do it. Ready? Your turn. Very good. Go ahead now. Good golly. 哇，好耐冇講呢一句對白啦！我哋今日帶埋 Teddy 同埋 Coffee 咧，會去觀塘新開嘅寵物友善商場啊，叫做三步木。咁我哋會去一間寵物友善嘅餐廳，同埋睇下嗰度嘅商店開成點。多謝網友嘅推介，我哋而家出發啦！好感慨啊！呢一段説話，再一次多謝大家嘅支持。我哋汪星人返嚟啦！三步木商場呢，有自己嘅停車場嘅，泊車費用時租26蚊一個鐘，係咪好開心啊？辛苦你哋啦，好耐冇去吉街啦，係咪啊？我哋而家去嗰間餐廳係位於9樓嘅，去之前呢，都參觀下呢個商場先。目測呢，好多餐廳都未開㗎。我哋而家首先去咗嗰個寵物友善嘅空中花園先。呢個空中花園呢，就貫穿9樓同埋10樓2層嘅，有15000尺。嚟啲影一張相啦！今次分享呢間餐廳呢，係食東南亞美食㗎。帶狗仔呢，就要坐室外嘅，餐廳嘅室外位呢，連住9樓嘅寵物友善空中花園。啊！呢個濕炒河果然好濕，好似湯麵咁濕嘅，點解？個濕炒河呢，調味幾好喎，另外馬拉盞通菜呢，都唔錯。個咁樣濕炒河呢，好食過平時嗰啲茶餐廳嗰啲，即係樂獻嗰啲濕炒河，好食啊！呢個真係個味，即係整得好好，推介啊！有冇食魚嘅狗仔㗎？好似好吸引啊！三步木消費300蚊或以上就可以免費泊車泊4個鐘啦。好耐冇咁樣喺度無聊 hea 下啦。Teddy 都瞓着啦。空中花園夜晚着咗燈，幾靚㗎。睇下嗰邊有隻狗仔，咁似Teddy嘅。好使啊嗰度！哇！呢架 lift 好似跳樓機咁嘅。除咗8至9樓、10樓同埋 G 樓都有嘢食㗎，其他樓層嘅商店都未開啊，開咗少少啦，但好多都係仲裝修緊。今集嘅介紹嚟到呢度就差唔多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！多謝你收睇我哋嘅短片。睇完咧，麻煩你希望你可以俾多個 like 我哋，同埋訂閱我哋個頻道，仲要撳埋隔離嘅鐘仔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哋下一條片㗎啦，拜拜！